大家好，我今日想去介紹我嘅網頁嘅最新嘅 function 嘅。咁我哋而家去一去我網頁去睇一睇先，係啦。咁如果咧你突然間好唔開心，但係又揾唔到人傾，想吐下苦水，咁你可以撳下呢個 Express Your Feelings Here。咁我就彈咗一個我最新做咗個 app 嘅，叫小動物啊，同你傾下偈咁樣嘅。咁咧，譬如我打一句我好唔開心咁樣啦，跟住佢就會有隻小動物啦，randomly gen 咗出嚟啦，跟住我會講一啲嘅説話，令到你突然間覺得都好都窩心少少。OK，咁如果你揾唔到人嚟去傾咧，起碼都有即時嘅叫做舒緩嘅作用。OK，我哋出翻嚟先。咁我仲有其他嘅 function 啦，呢個網頁。咁你 scroll down，咁你見到有啲課程係啦，之前已經有㗎啦。咁再落多啲咧，咁就變成咗你見到有啲 useful 好有用嘅 resource 嘅資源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當我好 down 嗰陣時咧，我想去即刻個 mood 有啲有 elevator 有啲 up 翻啲咁 OK。咁咧你可以 click 呢個 app 咁你睇到咧。咁呢個 app 都係我自己去整，我自己 design 咁。咁你睇到咧就係好似小動物咁樣樣喎，係走嚟走去，跟住你要撳，你要全程集中去撳。咁你玩完呢個 app 咧，你發覺突然間好似冇乜諗啲負面嘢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你一路咁樣撳啊嘛，你都冇空間去諗負面嘢，咁啊變成咗可以暫時舒緩到你好 down 嘅 mood 嘅。跟住咧第二個 app 咧就係 for 你緊張嗰時咧，你想放鬆下，咁你 click 呢個 app 嗱。你會睇到一樣嘢就係佢個環境係咪感覺好開心、好超，好似可以呼吸到咁樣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就放你緊張嗰時，你玩一玩，OK，咁你咪可以放鬆少少，OK，咁你冇咁個身體冇咁繃緊。咁第三個好重要，你 click 落去咧，你會睇到 YouTube link 嘅，OK 先。咁佢咧就係一個瞓覺 music，叫做 dynamic sleep music。佢 dynamic 嘅意思就係由快同慢。佢一開始快咧，去同你嗰個嘅即係起咗身個 conscious 嗰個嘅 brainwave 咧，咁就做抗衡嘅。咁令到你可以去淨係集中聽嗰個嘅快嘅音樂，係啦，就冇諗咁多其他嘢。跟住咧，大概4-5分鐘之後咧，個 music 會變慢啲嘅，咁扯你落去嗰個嘅 deep sleep 嘅，OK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想瞓得好、瞓得着嘅，咁我都建議你用呢一個嘅dynamic 嘅 sleep music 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想試下用呢啲 function 咧，咁記住去我網頁啦。